呢度坐1個鐘頭，我哋而家去呢個琴坪站，準備出發去金都比羅宮。呢仔喺邊度？喺嗰度。啱唔啱，爸爸？哦，見到佢啦！係呢度實地航，實地航。廁所，OK，小月關，跟住就有個臥室。哦，咦，仲有啲呢度係睇景。嗌啦，嗌2個咪得咯。有分大細咩？之前一樣㗎嘛？唔係啊，有成仔啊！得我口有。我而你兩個睇。唔得閒嚟嚟。身後多睇住樓梯級啊！未咁圈，花咯，嗰隻黃色。呢度係愛知縣嚟啊！搞搞震，唔好搞搞震，邊有搞搞震？叫人唔好搞搞震。好，調去呢位。要去呢個位。OK，好，收工。收工。嗰個係八風神社。跟住嗰啲行少少嗰陣係咪啊？唉，行得好辛苦，終於咧上到嚟啦！幫阿煲仔同埋阿佩佩拜個神先。死啦！呃入啲。點啊？咁啊，梗係佢哋最想要噶啦嚇。交俾你介紹下呢度。呢度就係日本人一生人一定要嚟嘅金比羅宮，我哋又嚟咗啦。金多比羅宮，金都比羅宮，唔係金多啊？金都比羅宮。冇呢支嘢你都幾辛苦。原來呢度愛知縣嚟嘅喎，愛知縣都好多生果。眼睛唔同顏色啊！金色係。好可愛呢個，好多個個都。靚仔，爸爸影唔影呢隻馬？唔使。係咪騎幫你哋影下呢段啦？我哋而家有咩 pose 啊？問下個仔仔。超食仔個，等成仔後邊。喂，成仔個頭去你咗邊啊？轉個下巴啊！咁我影到成個頭都影翻。啊，呢個係柴犬鋪頭啊！